我哋今日整呢個芒果椰香雪糕，特色呢就係超多芒果，而且質地非常之滑溜，仲唔需要用雪糕機就可以整到㗎喇。甜度仲可以自己調節少甜添，鍾意多甜當然亦都可以啦。材料已經寫晒喺呢一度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開始整啦。其實只需要半個水仙芒呢，已經可以整到2盒嘅雪糕㗎喇。個芒果我哋呢切咗兩邊個肉出嚟，然之後呢就解開一粒一粒，剝啲肉出嚟之後呢，中間就可以刮啲果蓉。唔需要特登切到好細嘅，因為呢陣間會有一個攪拌嘅程序呢，啲果肉都會攪爛少少嘅，咁大大粒咁都得㗎啦。而家將已經預先切好嘅芒果蓉同埋芒果肉放入雪櫃，等佢凍凍地，陣間會愛嚟再撈埋啲忌廉嘅。我哋除咗芒果之外呢，亦都會落埋椰漿落去嘅。椰漿呢，令到嗰個芒果雪糕呢會更加濃郁啦，同埋有層次嘅食落去。但係我哋就唔會全部都用晒椰漿做個底嘅，因為呢啲椰漿會幾流下嘅。咁我哋剩低落嚟嘅水分呢，就會用鮮奶嚟代替啦。準備好嘅椰漿呢，我哋都係一齊放埋落雪櫃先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要煮個蛋奶糊啦。蛋奶糊你可以用一個煲啦，如果你明火，咁我呢度呢就係用電爐嘅。電爐我可以用呢個大碗呢都可以㗎啦。首先將2隻雞蛋嘅蛋白分離咗，淨係要個蛋黃啦。喺我哋呢一個雪糕裏面，蛋白你可以用嚟整其他任何嘢都得嘅，我就愛嚟整咗蛋白蛋糕。跟住我哋將砂糖、鮮奶、玉米糖漿都加埋落去攪勻，暫時唔使加熱住。講返呢，我哋就係用砂糖嚟調節甜度嘅，玉米糖漿我哋唔好增加或者減少，會影響嗰個質感嘅。砂糖1湯匙呢就係少少甜，2湯匙係少甜，3湯匙係普通甜，4湯匙就係比較甜多啲啦。玉米糖漿都幾難攪勻嘅，要攪耐少少先至可以完全融合到。攪勻晒之後，我哋仲要加熱返㗎喎。呢個溫度呢就唔可以超過82度。但係呢，你要預算呢，呢個溫度計呢係喺探測表面個溫度啊嘛，但係個底下嗰個溫度呢係熱好多嘅。咁如果你唔想煮過濃呢，你要減低幾度嘅。咁我通常過咗75度呢，咁我就覺得好 OK。一路攪到佢濃咗，蛋黃啦同埋玉米糖漿呢，喺呢度就係幫手鎖水嘅，令到呢一個雪糕嗰個質感呢，保持一個軟綿綿嘅感覺，唔會咁容易有起到冰渣嘅。咁如果你買唔到玉米糖漿呢，咁你就可以買麥芽糖漿喎。麥芽糖漿嘅唔好處就係佢有少少啡黃色嘅，有色啦，同埋佢有麥芽嘅香味啦。不過呢，佢嗰個鎖水嘅作用呢係差唔多嘅。煮過濃嘅意思呢，就係超過咗82度，啲蛋喺啲鮮奶度會有蛋花咁嘅狀態嘅。嗱，我而家咁樣結咗少少，你見到個煲底嘅，你刮嘅時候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
跟住我哋就將佢擺落雪櫃雪一雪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打忌廉先。啲忌廉一早擺喺雪櫃嗰度雪凍佢啦。然之後呢，最好就係坐住冰水打呢，就係好易打得起嘅。首先講下呢個材料就係動物性淡忌廉，係打發性忌廉喎，一定要買。如果你買啲唔係打發性嘅忌廉呢，咁可能嗰個脂肪含量唔夠30% 嘅呢，咁佢就會打唔起㗎。咁你一定係買忌廉嘅時候留意呢，嗰個盒嗰度通常都會有一嚿忌廉喺個包裝嗰度，即係佢係顯示佢係可以打得起嘅忌廉嚟嘅，你先至好買。如果你買普通嗰啲其他20幾% 嘅忌廉呢，佢可能只係愛嚟俾你整白汁啊，整煮餸呢，未必係脂肪含量足夠到俾你打起嘅，咁就會做唔到呢一個效果㗎啦。無論你點樣擠落雪櫃啊，坐住冰都唔會打起㗎啦。另外有一隻打發性忌廉就係植物性嘅，植物性嗰隻呢好容易打起嘅，但係佢呢就本身已經帶有甜味㗎啦。如果你用植物性忌廉嘅話呢，就要減糖咯。但係佢唔係用天然嘅牛奶做成嘅，部分牌子有可能有唔少反式脂肪，咁你要睇清楚背後個標籤，健康嘅先好買喎。咁你如果喺超級市場呢睇到佢擺喺雪櫃入面嗰啲就係動物性㗎啦，因為佢唔擺喺雪櫃呢會壞嘅。植物性嗰啲呢就唔需要擺喺雪櫃嗰啲，你見到冇擺喺雪櫃嗰啲就係植物性㗎啦。準備2個大概500毫升嘅膠盒。而家所有材料呢，我哋已經準備好㗎啦，淨係需要撈埋佢混合就得啦。喺雪櫃攞返啲椰漿啦、芒果啦，同埋鮮奶溶液出嚟。首先，我哋將啲芒果蓉倒落啲蛋黃溶液度，攪勻咗佢先。我哋分幾次將啲忌廉加入去所有溶液入面，最好用打蛋器易撈啲嘅。跟住加埋啲椰漿，跟住我哋就將呢個雪糕溶液呢倒入2個膠盒入面，唔好用玻璃罌喎，因為呢會爆㗎，擺落雪格嗰度。最後先至加埋啲芒果肉。你要預嗰個罌呢要有個位高高地，俾佢有空間呢。陣間我哋會攪下佢嘅，要隔一陣就攪下佢，等佢更加蓬鬆嘅。所以唔可以10分滿，最好6、7分咁就好啦。我哋而家溝埋個蓋，將啲雪糕呢擺落雪格嗰度，大概每1個鐘頭到呢，就可以攞出嚟，用個叉攪攪佢，等佢散開啲。而家係攪第1次。有心機就可以攪3、4次啦，冇心機啊攪1、2次啦。總共個雪糕呢，大概雪6個鐘頭就食得㗎啦。我呢個雪糕都係淨係攪咗2次啫，因為我都趕住出街，出完街返嚟呢，都超過咗幾個鐘頭，攤返遠少少先至攪第2次。而家係攪第2次。唔使一定硬邦邦要1個鐘嘅，即係如果雪硬咗耐咗冇攪呢，放遠一陣攪到嗰陣時再攪就得㗎啦。實際操作呢，喺攪拌嘅過程都會試味呢，食咗唔少，所以都幾難攪到第4次嘅。
食之前可以擺喺室溫攤一陣先，等佢微微軟化，更加容易剝。望落去已經覺得個質地好吸引呢。同埋呢一個配方呢，你唔落芒果，落第二啲嘢就變咗第二啲雪糕噶啦。例如你落焦糖就變咗焦糖雪糕，落咖啡就變咗咖啡雪糕，落朱古力就變咗朱古力雪糕噶啦。個變化呢，就由你哋自己選擇啦。可以加啲餅同埋朱古力襯落去，又靚啲，又好食啲，好香口嘅噃。呢一個係清酒味嘅朱古力，朋友送嘅，個酒味非常之濃，我又加埋落去都幾好食。